各位好，我係阿輝 Sir。咁今日呢個視頻咧，我係介紹咧有個朋友咧就係有個健康得着嘅分享嘅。咁佢就係服用咗我而家台頭呢個 PL18免疫球營養粉之後咧，身體有啲改善嘅分享咁樣嚇。咁我身旁呢位就係阿蘇小姐，係你好，係啊。我想問你係咩情形之下你會用到呢個 PL18免疫球營養粉嘅？之前係發生咩事咁樣㗎？嗱，我本身咧就係有睡眠差啦，仲有咧胃唔好啦，咁樣嘅。後尾咧我有呢個症狀咧，我就上嚟揾你咧，就睇有咩嗰個營養補充品。後尾咧就係你介紹咗，我就食咗嗰個個胃咧就好咗啲。你點解話食嗰個胃嗰個嘅產品嘅嗰時？有咩原因嘅？係個咩啊？腸化生。哦，腸化生嗰時係，腸化生。後尾依家咧就好咗啲。到3月頭咧，我就中咗呢個新冠肺炎。哦，中咗個病毒，新冠肺炎嗰個病毒係啦。後尾咧中咗呢個病毒咧就發燒啦。又痰啦、咳啦。仲有咧就瞓得更加差咯。後尾咧呢個病毒咧就4-5日，大概4-5日，4-5日咧就好翻啦，去測咧。你4-5日好翻係嗰陣時自己好翻啦，都係我記得好似都食完有補充品㗎嗰陣時啊。係嗰陣時咧就係嗰陣時中咗嗰陣時係有嘅，有食嗰個營養補充品嘅。後尾咧就食咗就會4-5日好翻啦。4-5日好翻。係啊，4-5日好翻咧，後尾之後咧，嗰個喉嚨咧個乾咧，即係乾咳啊。即係有陣時咧間唔中咧都有啲痰。係。即係你唔使咳佢都有痰嘅。咁樣困擾咗我大概有即係病毒好翻，困擾咗有2-3個禮拜到。2-3個禮拜。到4月份。到4月份。係困擾咗到4月份咧，我又再上嚟揾你咯。我就話俾你知，後尾你咧就介紹我食呢個營養粉。營養粉。哦咁樣，食咗之後點樣啊？係嗰個狀況。後尾我食咗之後咧，食咗2個月。2個月。係啊。唔覺咧，好似冇呢啲症狀咯喎。哦，係啊。你所謂嘅症狀係冇係咳少咗，還是係冇晒咳啦，還是係痰嗰度少咗，係還是兩樣都冇咧？直情係冇咳又冇痰。冇咳又冇痰咁樣。喉嚨乾又冇。係啊，就係咁神奇。哦。因為我之前咧同你溝通嗰陣時咧，你都有食嗰啲煎炸嘢咁樣嘅。咁過往你食完煎炸嘢，你會有啲叫做咩啊？容易起痰啊，或者喉嚨痛嗰啲咁樣嘅係咪？之前咧就係咧一食即係個人咧個胃咧消化得好啲啦。好啲嘅話咧，你就口痕咧想食嘢㗎啦。後尾咧就有陣時咧想食下啲餅乾啊，其他嘢咧，都唔覺喎，都冇呢啲症狀喎。之前係食咗呢啲會容易有咳啊或者有痰咁樣嘅。容易咧，又係喉嚨乾。仲有咧要少少，有陣時就會痕痕地。痕痕地。係啊。即係喉嚨好痕，想咳咁樣嘅。係啊。就係咁樣。後尾真係食咗呢啲咧2個月之後咧，真係見效。見效咁樣，冇晒嗰啲症狀咁樣。係呢啲症狀淨係冇晒。你係而家你點樣服用方法㗎？你係一日服用點樣㗎？你要服用方法係都俾大家知道下你個服用方法㗎。我咧朝頭早就係2盒嘅。朝早2盒。係啊，我飲完一杯水之後咧，後尾就2盒呢個營養粉。係營養粉。2盒嘅，朝頭早空肚飲。係一次定2次㗎？你係？我朝頭早1次㗎。1次啊？1次都有乜效果啊？哦，咁又幾好喎！因為我有啲客戶都見佢聽講有2次，咁啊最少2次嘅有時。不過如果你1次都有2盒都有咁效果係比較唔錯咁樣。唔係喎，仲有一個喎。我平時咧食熱氣嘢咧會牙肉痛嘅喎。牙肉痛嘅。咁依家係冇喎。哦，如果都少咗呢方面問題咁樣。係啊係啊，係少咗係啊，真係。哦。冇牙肉痛喎，平時哇！
我一食熱氣嘢，第二日咧，你加上瞓得唔好，嗰個牙肉就痛㗎啦。真係冇痛嘅喎，牙肉。哦，咁樣。係啊。咁你平時如果日常生活咧，你有冇戒口啲咁樣㗎？我日常生活係有戒口嘅，食得清淡啲嘅，我就多菜啊。係。肉咧就喺屋企就盡量唔食肉啦，即係去街咧，大家一齊去食啊，就有間中都有食肉嘅。食多啲生果咯。我就咁樣咯。哦，咁樣。係啊。都聽你講啊，話你之前有食過榴蓮咁樣啊，前嗰2日。其實我哋就唔建議人食榴蓮嘅，因為榴蓮咧坦白講咧係一個唔係生果嚟㗎，係一個叫熱性嘅食物咧，好多人食咗之後有好多不適嘅症狀咁樣啊。咁頭先同你傾開偈，你話你前嗰2日有食過榴蓮，咁我就想問翻你，你食咗榴蓮之後咧有冇啲不適嘅症狀咁樣啊？冇喎。冇啊？喉嚨乾又冇，咳又冇。痕痕地又冇。係啊，真係乜都冇。係你係今次冇，還是以前有嘅？係今次冇咁樣？以前係有嘅。以前係有嘅。係啊，自從食咗呢個營養品，免疫營養品咧，真係冇呢啲症狀。少咗好多咁樣。唔係少咗好多，直頭冇啊？係啊。咁啊，你又特別啲，因為你話直頭冇，因為通常咧或多或少係減輕嗰個症狀。或者可能我有戒口咧。有戒口，但係當然啦，有戒口同樣一件事啦。但係如果你話食開嗰個最熱毒嘅嘢咧，通常咧最多係症狀少啲嘅，因為頭先你個表白嗰度咧，你話食好多嗰啲熱氣嘢啊，或者係嗰啲榴蓮嗰啲，而家直頭係冇發生過咁樣啊。係啊。咁啊特別啲嗱咁樣講嘅，我哋咧有時咧話當然啦，就唔好當咗呢個係一個解藥。有啲人聽人咁講話，我有恃無恐，我食咗呢個就食嗰啲。即係食咗營養粉咁啊，又食嗰啲煎炸嘢咁啊，當解藥，我哋又唔建議嘅。不過都提一提，如果相同地咧，如果你話有啲飲宴啊，或者真係有啲聚會係避免唔到，有時真係食咗呢啲咁唔健康嘅食物咧，咁我哋營養學咧有句説話嘅，咁啊雖然好無奈，但係都係一個現實之中咧要做緊嘅。我哋話係叫食定解藥咧，就食毒藥咁樣嚇，即係要做聽阿蘇小姐咁樣嚇。如果佢即係話食嗰啲唔健康食物之前咧，你可以食定呢個 PL100免疫球營養粉，咁佢有少少咧就調節翻呢個免疫系統嗰個消炎嗰個能力嘅。所以你話點解佢食咗有啲唔健康食物咧？嗰啲唔好嘅症狀會話消失咗啊，或者係改善咗咧？其實咧，佢係同你消緊炎嘅，因為裏邊咧呢個 PL100免疫球營養粉咧，佢係其實有26種嘅免疫因子咁樣嘅，你個免疫系統咧，其實強化咗佢咧，對你有啲炎性嘅物質咧，係好快降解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今日都多謝阿蘇小姐咧，咁啊親身上嚟咧，攞個時間嚟分享自己個健康嗰個得着咁樣嚇。咁今日嘅視頻咧就嚟到呢度，咁多謝大家嘅收睇咁樣嚇。